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啫喱學煮，我係啫喱啊。咁今日啫喱咧就會用呢個雞翼尖啦，同埋雞腳咧嚟整一個透心涼又好好味嘅餐前小食噶喎。我會落3茶羹嘅鹽啦，同埋清水咧嚟浸一浸啲雞腳同埋雞翼尖嘅血水出嚟先嘅。大概我會浸佢30分鐘。咁我哋而家浸咗佢先啦。雞腳同雞翼尖浸緊鹽水嘅時候呢，咁我哋就處理咗其他配料先啦。咁我哋會將啲糖芹啦切成段嘅，咁啊紅蘿蔔少少啦，咁我哋會切一條條啦。糖芹啦同埋紅蘿蔔啦，我哋都切成一條條啦。糖芹就切咗一段段啦，咁樣我哋就擺埋一邊備用先啦。咁我哋呢仲會用到少少薑片嘅。蒜頭咧，我哋都會用到2粒嘅，咁我就而家剝咗啲蒜頭先。2粒剝咗皮嘅蒜頭咧，咁我哋就會將佢切成一片片啦。咁同樣都係擺埋一邊備用啦。我哋仲會用到一個檸檬嘅，咁啊檸檬咧，我哋就要咁樣撳下佢啦。咁就令到佢容易，一陣間攞檸檬汁嘅時候呢，就會容易啲嘅。咁我今次呢，就淨係用檸檬汁嘅啫，咁我就唔會落醋噶啦。先，咁我哋而家就開始榨檸檬汁啦。我哋揸咗檸檬汁出嚟呢，仲可以用個羹啦，用個湯羹啦，擺喺個檸檬入邊咁樣打圈咁樣轉咯。咁跟住呢，佢啲檸檬汁就會出嚟噶啦。跟住佢啲檸檬汁就會出嚟噶啦，有更多可以攞更多嘅檸檬汁咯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整好啲醃料先嘅，咁就將檸檬汁啦，1個檸檬嘅檸檬汁倒晒落去啲紅蘿蔔啦、糖芹度啦。跟住呢啲蒜片同埋薑片呢都擺埋落去嘅。咁仲要呢，我哋要落冰糖，大概係我手掌咁多啦，咁多啦。咁我呢啲冰糖呢買翻嚟嗰陣時係好大嚿嘅，咁我就而家就用一個微波爐嘅方法啦，就整碎咗佢嘅。用微波爐嚟整碎冰糖嘅嗰條片呢，我已經拍咗噶啦。咁我會擺翻喺下低説明欄嗰度啦。咁你哋想睇嘅話，就去click入條 link 度睇啦。跟住呢，我會落翻1個茶匙嘅鹽啦，1個茶匙嘅鹽嘅。咁我就會落啲滾水、凍滾水落去嘅。嗱，唔可以係生水㗎嚇，因為係咯，生水係未殺過菌嘅。咁我呢啲係滾水攤凍咗嘅，滾咗嘅水攤凍咗嘅。咁呢一個呢，就係愛嚟整白雲鳳爪雞翼尖嘅汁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開始去整啲雞腳同埋雞翼尖先嘅。雞腳同雞翼尖呢，就已經浸咗半個鐘啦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雞腳同雞翼呢，啲血水就已經走晒出嚟㗎啦，咁佢哋全部都變到好白淨啦。咁我哋而家呢，就將佢洗乾淨先嘅。洗乾淨咗嘅雞腳啦，咁我哋就要將佢啲指甲啦剪咗佢先嘅。我哋而家呢，準備定1煲嘅凍水啦，咁就將啲雞腳同埋雞翼尖落去嘅，凍水落去嘅。咁而家我哋就開個中大火啦，就煲滾佢先嘅，順便飛埋水。雞腳同雞翼呢，就已經係滾翻起㗎啦。咁我哋都仲見到有啲泡喺度啦。咁其實呢啲泡呢，都仲係血水嚟嘅。咁我哋要撈走咗佢先啦，將啲泡撈乾淨佢嘅。撈乾淨咗啲泡之後呢，我哋就會落翻1個茶羹嘅鹽啦。撈走咗啲泡之後呢，咁我哋呢就收翻個中細火俾佢啦。
咁跟住咧就冚蓋煮佢10分鐘，等佢煮腍少少，咁就可以起得噶啦。好啦，10分鐘就已經過咗去啦。咁我哋咧就要將啲雞翼同埋雞腳撈起佢啦。咁我哋熄咗火先啦。我哋將啲雞翼尖同埋雞腳咧撈上嚟呢個兜度載住先。咁我攤凍咗佢先，再擺落去醃嘅要。雞翼同雞腳呢，我就撈起咗噶啦，咁我就擺埋一邊先啦，等佢攤凍咗先嘅。我哋而家呢，就要切多半個檸檬啦，就切成一片片嘅。咁一陣間呢，就要撈埋落去一齊醃嘅。我哋切好咗啲檸檬之後呢，就要將啲雞腳同埋雞翼呢，就擺落去醃噶啦。檸檬就擺埋落去一齊撈佢啦。咁點解要後來再切多半個檸檬呢？就係因為有冇留意到啊？呢個係有檸檬皮嘅。咁後來再切多半個檸檬落去呢，就可以留埋啲檸檬皮一齊。咁佢醃出嚟嘅時候呢，就有檸檬嘅香味，檸檬皮嘅獨特嘅香味㗎啦。如果淨係用檸檬汁係做唔到呢個效果㗎，所以呢，就一定要後邊再加半個檸檬係有皮嘅，一齊擺埋落去一齊醃嘅，令到呢個餸呢就更加增添個香味嘅。為咗方便擺落雪櫃啦，咁我就會將佢哋撈出嚟啦，咁就擺喺個玻璃盒度嘅，個食物盒度嘅，等佢醃啦。咁為咗方便擺落雪櫃啦，咁我而家咧就轉咗一個玻璃嘅食物盒啦，咁然後冚蓋啦，將佢擺落雪櫃咧，就等佢浸24個鐘嘅，即係浸到聽日啦。雞翼尖同雞腳咧，我就醃咗24個鐘噶啦。咁而家我就夾起咗佢啦，咁轉頭咧我就試下睇下好冇味先。而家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個味道先，咁我就試一隻雞翼尖啦，凍冰冰咁，咁啊有啲甜甜地啦，酸酸地啦，好開胃。食呢個咧就好有食慾咯。我諗呢個煲劇食都正，即係食完咗之後，第一個咧又想食第二個咁樣咯。煲劇都正嘅呢個，唔使成日食咁多薯片。各位如果有興趣嘅話，真係試下，堅好食。咁多謝晒你嘅收睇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